各位老師、各位同學早晨。為咗慶祝伊中中30週年，我哋2-3年前已經諗要做一套音樂劇。The Sound of Music 係一個好出名嘅電影，亦都裡面充滿咗歡笑喜樂，當中仲有好多好優美嘅歌曲。所以學校揀咗呢一套 Sound of Music 音樂劇作為我哋30週年嘅隆重獻演。因為30週年嘅機會，咁我哋學校決定咗係有個音樂劇啦，咁投入咗好多嘅資源。咁我哋英文老師係 train 啲同學係嘅對白啦，幫佢哋係講嘅時候所謂嘅抑揚頓挫啦 ，intonation 嗰方面發音講得好啲啊，讀得好啲。我個角色我係飾演女主角 Maria， 咁佢係一個家教老師咯，喺嗰個故事入面就係教嗰7個小朋友去唱歌，跟住解開佢哋嘅心扉。劇入面飾演到 Birgitta 呢個3妹嘅角色啦，咁我好開心，因為呢個角色係好中意 Maria 嘅，咁我私底下同師姐都好 friend 啦，咁我哋兩個都可以飾演到好自然咯。咁我喺管弦樂團就係副團長同埋長笛嘅職位。咁我喺管弦樂團都係吹長笛嘅，咁我就 drama 同長笛嗰邊都有份啦。不過我就會根據唔同嘅場次去唔同嘅地方，即係兩邊都會參加嘅。對舞蹈 K-pop 舞蹈，尤其是或者係而家呢個舞蹈隊裏面所學嘅舞蹈，我都特別中意。所以我就嚟參加咗呢個舞蹈隊。咁你呢？我就即係自己都有跳舞啊嗰啲咧，但係跟住見到學校咧都有呢啲舞蹈隊，但係唔知係30週年嗰啲嘅，但係都想跳下，所以咧就嚟咗呢個舞蹈隊1年咯。其實個挑戰都好大㗎，因為其實佢牽涉好多唔同嘅元素啊。同學又要唱又要跳，咁變咗我哋亦都有係演員嘅一個 team 啦，咁要做戲啦，咁亦都有係跳舞嘅一個 team 啦，咁又要夾 orchestra 啦，咁然後 choir 亦都要係啦，咁所以其實將幾個 parties 夾埋一齊牽涉好多功夫。咁就算係演嗰部分啊，嗰啲主要嘅演員，其實佢哋都係學生嚟嘅，佢哋都係之前可能未有機會做話劇，或者唔多機會做話劇，所以淨係做戲啊，令到佢哋大膽啲啦，係去到真係去講對白嘅時候，一開頭我哋發覺同學面對好大嘅挑戰就係嗰啲字嘅發音咯。喺一個嘅話劇嘅表演、音樂劇嘅表演，我哋就期望同學係可以講得再清晰，甚至可以表達到個感情出嚟。咁呢啲都係挑戰嚟嘅。最難背台詞咯，同埋要好好演技咯。尤其是我哋咁細個，可能咩傷心嘢都冇經歷過嗰陣時，叫我哋諗啲好傷心嘅嘢，即刻飆到眼淚，即刻喊晒 B 麻咁樣，即係好難咯對我哋。之後，但係嗰個同學喺後台嗰陣時係咁打喊無啦，之後成功咁逼咗2滴眼淚出嚟。係。佢喊完，我哋幾個其實都眼濕濕就嚟喊咁樣㗎啦。佢喊完之後，即係點咧？見到佢又會有產生一啲情緒咁樣咯，即係幫到自己咯。即係有一場戲咧，就係我哋喺度跳舞啦，跟住周圍玩咁樣，咁嗰場就真係要笑嘅，就真係好好玩嘅，即係我哋好耐冇試過周圍可以掟枕頭嘅 feel。隔離嗰啲演員見到我背錯台詞之後咧，就會不約而同咁樣幫我接翻下一句，即係佢哋即係會提咯，係細聲咁提之後，咪繼續落去。係啦，係。咁我辛苦嘅時候咧，都會係管弦樂團，因為長笛係偏高音嘅樂器啊嘛，咁我吹高音嘅時候就可以減壓咯，即係釋放啲壓力出嚟。因為對長笛都有一定嘅興趣啦，咁所以其實吹嘅時候都唔會覺得好辛苦啦，即係因為始終都係自己中意嘅嘢啦，就唔會話太即係覺得好辛苦或者就好攰咁樣咯，因為自己都好投入喺個音樂入邊嘅。一開始學嘅話係應該都會有啲難，但係之後呢，你學到你越嚟越熟呢，佢就會對你唔算好困難，咁就好輕鬆咁樣做到出嚟。跳舞喺嗰個點嗰度要 hold 住10分鐘、15分鐘咁樣就會比較困難咁樣咯。就其他都輕鬆嘅，都 OK。係咯，尤其是係轉圈啦，係一個舞姿啦，然後係要有好多個步驟去做嘅，咁所以對未識嘅人嚟講比較困難一啲。即係身體平衡加埋控制轉圈嗰個速度，唔會一下飛落地下咁樣。
而且仲有節奏啦。咁你如果節奏唔好嘅話，都係會慢咗或者快咗。因為阿 Sir 有喺開始之前要叮囑我哋，如果真係有受傷，即係有一啲比較唔舒服嘅地方，佢會即刻即係要同佢講啦。所以我哋都做到一個安全措施嘅。即係拉傷嗰啲就少啲跳啊，拉多啲筋咁樣。我同佢每次即係練習之後咧，都會一齊出去食 lunch 啦。然後食完 lunch，我哋會一邊傾下，即係練點樣練出嚟，或者係嗰個步驟係點樣嘅。然後就一邊食一邊傾咯。我哋都係靠李 Sir 去帶領我哋啦，李 Sir 就會先分 part 啦，跟住做 part rehearsal 啦，即係去搞掂每一 part 之後，我哋就會夾埋啦。咁我哋係會即係有時如果出到啲問題，我哋都會同李 Sir 講啦，即係等李 Sir 有時可能可以幫我哋解決，或者我哋自己會可能去同隊友溝通一下咁樣嘅。咁我哋就可能會開一個 group 之。然後就喺入邊 send 自己吹樂器嘅錄音出嚟，就可能會同其他樂器夾一下。大家合力完成咗一首歌之後，其實都幾有成就感。即係有咁多 part 夾埋一齊唔同喎，咁你就好團結咁樣夾埋一齊，即係唔係好散散落落某一個 part 就咁單獨演出，又唔會有某一個音突出嚟就好有成就感。團隊嘅精神就係可能管弦樂團有 violin 啦，有 woodwind， 有銅管樂啦，咁就通過李 Sir 呢個指揮家，就可能佢會揮啲節奏出嚟嘅，就大家都會時不時望下佢隻手，就唔會有任何嘅漏拍子或者吹錯音之類嘅。我要多謝李樂豪老師同埋中英劇團嗰度嗰啲工作人員啊、導師啊嗰啲啦。咁我多謝李 Sir 就係因為佢俾咗呢個機會我做女主角啦。我覺得因為今次呢一個機會係唔係必然嘅啦，所以我好多謝佢同埋我會好好珍惜呢個機會啦。咁中英劇團嗰邊啲人都Miu Sir 啦，就係即係好用心咁樣教我哋啦。菠蘿 Sir 又係咁咧，佢喺教我哋嗰陣時，都會佢將佢專業嘅技巧或者係技能教我哋啦，教我哋點樣讀一啲標準嘅英文歌詞啦，教我哋點樣去上唔到高音都盡量用一個特別嘅技巧令自己上到去高音啦。唔係靠一啲好呢個抽象嘅一個概念，係用實質同你講，你要用邊嚿肌肉啊，你嚿肌肉要點樣。因為呢個係一個共同協力一齊做嘅一個 project 嚟嘅，咁所以係多謝每一位喺當中嘅付出。希望同學既係努力演出之餘，亦都可以係 enjoy 嗰個過程咯。緊張係一定有嘅，咁但係咧，比緊張更大嘅就係期待啦。然後咧，即係我會好希望自己喺呢次演出裡面做得最好啦。為觀眾帶來歡笑嘅笑容。我本身都係一個好中意展現自己嘅人啦，之後咧我希望喺呢個演出上面，更多人可以認識我或者係認識我之後，所以我其實好期待呢個表演，因為我都係首次參加音樂劇啦。我都好期待，因為即係用咗好多時間練啦，咁終於有一個表演嘅機會啦。然之後點講咧？要對住好多觀眾咯。好新奇咯，個感覺係。多謝可 Sir， 多謝李 Sir， 多謝所有英文老師，佢哋用好多嘅心力、時間去幫助同學訓練。無論喺 script training 裏邊啦，喺星期六早上嘅 musical training， 今年仲加咗好多嘅 orchestra choir 嘅同學一齊嚟到去合演合奏。4月25號嘅 Open Day， 我見你哋做得非常之出色。多謝同學老師，希望咧我哋7月7號、7月8號4場嘅隆重獻演，同學咧更加嚟到去努力喺各方面咧，將你嘅亮點能夠喺舞台上全面嘅發揮。我好期待咧去睇同學咧喺舞台上面嘅演出，無論係 Class A、Class B， 我相信你哋都一定會做得好好。多謝各位。
terrorists.